灣區睇樓唔容易，今日帶你睇真啲。Hello， 大家好，我係你哋灣區置業顧問 Sherry 啊。咁今期咧亦都係我哋嘅珠海最平樓盤星河湖山春曉啊。我哋上一期咧就睇咗最新加推9棟嘅100平以及呢個117平嘅皇牌單位啦。今日好多咧就想睇翻佢而家最平嘅70萬總價一間嘅89平3房2衛單位喎，以及佢最吸引嘅大式單位啦。咁今期咧我哋就會睇翻呢個89平啦，以及139平嘅河景單位嘅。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入去睇下啦。咁啊都係要同大家講翻啊，我哋星河呢邊嘅配套啦。咁啊佢樓下咧就有直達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啦。咁啊亦都係有呢個公共巴士可以去到珠海各區嘅，你買餸啊、去商場啊，同埋出市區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咁啊睇翻我哋嘅周邊啦，咁啊亦都有基本嘅商業街啦，或者係我哋樓盤樓下咧，亦都係有基本嘅物資係可以買得到噶。咁啊，如果好似有啲朋友就話遠啊，咁其實講真啦，你自己揸車嘅話咧就話會遠啲啦，但係平時嘅話你坐車嘅話，其實1個鐘都唔使咧就翻到我哋樓盤啦。咁其實基本上咧，你去到斗門啊，就算你去湖心路都要40分鐘啦。但係咧，我哋嘅由港珠澳大橋到我哋項目咧，大概咧都係45分鐘至到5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嘅項目噶啦，全程冇紅綠燈嘅。其實所以相對嚟講，亦都係比較方便嘅。加上呢邊嘅空氣環境啦，同埋嘅景觀啦，相對嚟講亦都係比較舒服嘅。佢之前賣緊嘅2期啦，咁啊已經係全部賣晒啦。交樓嘅話，交樓唔夠1年啊，入住率已經係有9成咁多噶。一再賣嘅3期啦，1至5棟又已經賣晒啦。10棟嘅話咧，亦都係冇咩太多嘅單位啦。咁而家我哋嘅9棟咧會更加靚仔嘅，咁啊所以大家可以考慮下。但係9棟嘅話咧，佢就冇推出呢個89平單位啦。咁如果係想了解翻89平嘅話，就要睇翻我哋嘅10棟嘅03、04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過去睇下啦。再睇下我哋呢個樓盤價錢最吸引嘅呢套單位，89平做到3房2衛。而家我哋入嚟睇下門嘅話，都係交付標準啦。咁啊，見到我一入到嚟嘅話咧，我哋呢邊咧就有一個廚房位置啦。咁啊，係一個圍合式嘅廚房啦。咁89平佢做到咁大一個廚房，其實係非常之實用噶啦。3件套咧，亦都係配埋俾我哋嘅業主啦。咁啊，但係到時候佢唔係呢種交付標準啦。咁啊，到時候佢呢度咧係有一個趟門嘅。咁啊，呢度都係一埲牆嚟嘅，你可以預留翻一個位置擺雪櫃嘅。咁啊，相對嚟講，其實真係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呢個廚房。嗱，咁啊，見到我哋入嚟嘅位置，佢做咗一排個嘅收納櫃嘅。嗱，係啦，咁啊，你見到咧，其實個收納空間咧非常之足噶。嗱，如果你雪櫃唔擺入邊，你仲可以擺喺出邊添。嗱，你睇下佢呢度空間，其實咧預留嘅位置係非常之多嘅。咁所以佢呢度係玄關位置，亦都係非常之闊噶。咁啊嗱，我哋再入到嚟咧飯廳嘅位置，飯廳嘅話咧，佢就可能佢唔可以做得太大啦。嗱，如果係呢度嘅話，佢可以做翻個6人餐台。咁其實呢度位置嘅話，佢只可以做翻個4到6人餐台。咁畢竟佢只係得89平嘅細職單位啊嘛。咁睇翻呢個廳嘅話，佢就冇咁闊嘅。咁啊，其實佢交付標準係3米2入開間啦。咁因為樣板房咧，佢揼咗一間房啊，客房去做大個廳，但係呢間房相對嚟講咧就有少少細啦。嗱，大家睇到啦，嗱呢條線咧就係呢部到時候有個實體牆嘅。咁啊呢度嘅話，呢間房嘅話咧，咁啊其實我覺得佢嘅長度咧係有少少細嘅。但係你話擺張米半床係擺到嘅，但係我又覺得做唔到3邊落床，佢只可以做到2邊落床。如果佢個長度咁短嘅話咧，咁一係就喺嗰邊落床，嗰邊仲要有個門出去喎。咁啊，佢做唔到3邊落床，咁到時候咪要滾嗰張床嗰度過去咯。但係佢陽台嘅話咧，佢佈建係非常之闊㗎。嗱，你見到呢度咧，佢係到時候其實係呢度位置咧，佢就係開始佈建陽台嘅。但係咧，佢交付都係幫你打埋出去嘅。咁啊，呢間房嘅話，我覺得只係可以適合做多功能房間啦。如果做客房，真係有啲掹水啦。咁好啦，咁啊睇翻出嚟陽台呢邊啦。咁啊到時嘅話，我哋而家係在賣嘅10棟嘅話有89平啦。咁啊03、04都係89平單位，都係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好啦，咁啊我哋再睇翻公用衛生間啦。
公用衛生間嘅話咧，基本上你見到攞得走嗰個咧，都已經係交付標準嚟㗎啦。加上佢嗰個衛浴寶，亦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嗱，沖涼咧就喺呢度夠晒長啊！我伸開兩邊手都摸唔到兩邊牆啦。嗱，咁啊呢個咧就乾濕分離嘅門啦。咁啊，加上我覺得佢呢個廚房咧，唯一一樣最好，除咗佢淋浴區夠大，仲有佢呢個咁大嘅一個洗漱台，旁邊可以擺好多嘢。平時你好多紙巾啊，或者囤好多沐浴露啊之類嘅嘢擺喺呢度仲得。佢下邊仲有收納櫃添。OK 啦，咁啊，我哋再睇翻另外兩間房啦。嗱，呢個房間咧，亦都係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佢就用埋飄窗嘅位置去做咗個1.5米嘅床啦。咁啊呢邊空間咧就會大翻啲啦。嗱，呢邊嘅其實你做埋衣櫃呢個空間亦都係夠闊嘅，但係佢就冇做到三邊落床啦。再睇翻我哋主人間嘅位置，入到嚟嘅話，衛生間嘅位置啦，呢度係套房嚟嘅，3房2衛嘅套房啦。我覺得佢呢個房其實做得幾好啊！嗱，廁所出到嚟，佢又唔會對住床，嗱又遠離咗我哋嘅休息區，幾好啊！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咁我哋設置咗噏咗個位置咧，就做衣櫃嘅位置嘅。然之後咧89平，亦都係可以做到270度嘅景觀大飄窗，飄窗位亦都係贈送嘅。咁啊，我就非常之欣賞佢呢個主人房嘅。咁佢成個戶型，我覺得其實都係比較優秀嘅。咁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其中有一間房真係比較細啦，就做客房嘅話咧，都係孤寒咗。如果你係多人過嚟住嘅話，就建議你揀翻100平以上啦。如果你話我平時2個人、3個人啊過嚟住嘅，咁啊呢個總價嘅話70萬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啦。如果係低樓層嘅，你又中意睇園林嘅，唔需要咁高嘅，咁啊其實60零萬咧就可以上車啦。其實都係唔錯嘅一種選擇嚟噶。好啦，咁啊我哋睇完最細嘅戶型，咁啊我哋之前睇到成日視頻號啊喺度拆到咁大嘅單位，又係幾大積咧？就係我哋嘅139平啦。而家我哋即刻過去睇下先，睇翻我哋139平嘅單位啦。咁而家6棟呢度咧推出咗單邊位02嘅單位咧，亦都係收費有手慢冇啊！最後嘅7套單位啦，採光亦都係咧最靚仔嘅，因為咧佢到時候睇出嘅景觀咧係無遮擋噶。咁首先講翻我哋示範單位呢度咧，我呢度咧就5棟嚟嘅，咁啊佢可以講話係一個獨梯獨戶啦。咁啊出到嚟呢邊嘅一個空間咧，全部都係歸屬我哋嘅業主噶，都係睇翻花園景觀嘅。咁呢邊交標咧，佢就會係一個子母門啦，加埋呢個密碼鎖嘅。咁啊，等間我哋都會去睇埋呢個交付標準嚟噶啦。咁入到嚟睇下先，哇！呢個廳真係鬼咁大啊，唔係講笑啊！咁到底佢收納位置、鞋櫃位置又利用咗幾多空間咧？我同大家一一拆解下啦。嗱，今日咧佢呢邊咧鞋櫃位置，話佢呢邊一 set 個做咗好鬼大排嘅一個鞋櫃啊，要擺幾多鞋啊？咁我哋首先入到嚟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餐廳位置呢邊咧佢亦都係有一個飄台位置嘅，咁啊佢呢邊咧亦都係設置咗個飲咖啡嘅工作台啦。咁如果你中意飲咖啡或者想擺下其他嘅物件嘅話，其實亦都係可以做翻個裝飾台，亦都係 OK 嘅。咁呢邊咧基本上咧做翻個8人到10人嘅大圓台都仲係 OK 嘅。咁佢呢度咧就做咗個6人嘅大餐台啦。咁交標嘅話，趟門咧就喺呢度嘅廚房。咁我哋嘅樣板房咧，佢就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啦。咁佢亦都係一個為合到時候交標嘅話，我哋係一個為合式嘅廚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呢邊嘅話咧係有埲牆嘅。嗱，俾同大家講翻，櫃嘅話就有些少似呢個咁樣嘅，佢亦都係廚房寶咧，亦都係配埋俾你。陣間我哋會睇埋呢個交樓標準噶啦。咁我哋樣板房咧就立兩眼咁樣就睇過去啦，好嗎？嗱，睇翻咧，佢到時候嘅話咧，佢陽台嘅話，嗱呢條線開始咧，佢就係佈建呢個落地玻璃窗嘅啦，所以佢贈送率咧就咁高啦。但係佢到時係打出嚟俾你嘅。哇！呢個陽台睇翻我哋嘅河景，其實佢係連住我哋旁邊一間房嘅，一路連住佢，好鬼長啊，好舒服。而家睇翻個河景，好舒服。好啦，咁啊睇翻我哋電視機後邊咧係有一間客房嘅。
呢間客房都好大㗎，仲係可以睇住河景嘅添。咁平時瞓醒一打開窗簾睇翻我哋綠油油嘅一個景色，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咁呢邊咧就屬於4房2衛嘅單位啦。咁但係佢有一間房咧係喺呢度㗎，咁佢就打咗嘅。咁啊見到我哋上面有條梁啦，咁啊呢邊中間咧係一間房嘅位置嘅，咁啊打咗。其實呢度咧就算做翻普通嘅客房，都係非常之大嘅。如果你覺得我哋平時咧就3、4個人喺度住嘅，揼咗佢，好似成個洋板間咁大，通鋪出去幾咁正。睇翻呢個公用衛生間啦，衛生間亦都係足夠大嘅，足夠用嘅。然之後再睇翻其中一間房啦，咁呢個咧就會係一個陽台佈建嘅，所以佢呢間房咧係贈送1半嘅面積啦。咁啊呢度嘅話，到時候自己係要封翻窗㗎。嗱，贈送1半面積，咁啊間房採光非常之好，加上我都覺得佢非常之方便，比較大㗎。嗱，呢個咧就係我哋139平嘅主人房啦。睇翻個浴室位置先，浴室位置啦，咁啊話佢個衛生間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大，採光亦都係比較好㗎。咁啊見到咧，我哋入到嚟咧有一個位置咧，可以做翻個7字形嘅衣櫃，或者你再做個衣帽間，亦都係可以嘅。喺呢邊再圍翻過嚟做衣帽間啦。呢度咧噏咗個位置落去咧，你可以做下收納翻你嘅咁名貴嘅包包啦，或者做翻個裝飾櫃啊點樣，其實都係 OK 嘅。咁啊睇翻你自己點樣設計啦。哇！呢個景觀不得了啊！如果揀呢套單位嘅話，嗱270度個大飄窗咧，佢就睇翻我哋嘅河景嘅。咁我哋6棟咧靈儀單位靠翻嗰邊嘅，咁嗰邊更加係無高層無遮擋嘅，綠油油一片，睇翻我哋嘅草坪景啦、綠景或者遠啲嘅山景，佢嘅景觀咧係比我哋呢個5棟嘅景觀係靚仔好多嘅。而家我哋即刻過隔離咧睇埋呢個交付標準先。嗱呢邊咧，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嗱 lift 出到嚟咧，亦都係有一個玄關位置嘅，係膠標嚟嘅。而家我哋見到嘅話，嗱呢棵綠植就唔係㗎，但係如果你買咗，我送俾你啊。咁啊睇翻咧，嗱子母門咧都係交付標準啦，同埋佢呢個電子密碼鎖嘅。哇！入到嚟，哇！就算冇打出去做通鋪都係好鬼大啊！咁首先睇翻我哋嘅飯廳位置啦，我哋啱啱講到嗰個咖啡工作台咧，佢下邊係一個飄台嚟嘅。咁啊，你自己可以做翻個高少少嘅位置啦，做翻個咖啡工作台啊，或者擺翻你中意嘅裝飾品亦都 OK 嘅。呢度又旁邊可以做下呢啲收納櫃啊嘛。咁啊，餐廳位置嘅話，亦都係可以擺到個6人到8人嘅大餐台，亦都係 OK。嗱，我哋嘅廚房啦，咁啊呢邊廚房咧，佢睇到嘅就係交付標準啦。呢埲牆係可以打嘅，如果你中意做開放式廚房嘅話，呢度咧到時候佢有門，有門係膠標嚟嘅。咁因為咧佢為咗個展示效果咧，所以咧就冇裝呢個趟門嘅。嗱，呢個廚房位置咧非常之大啦。咁啊呢邊咧，如果係你個雪櫃擺喺呢邊，你呢度仲可以做翻啲收納架，亦都係 OK。呢度基本上3到4人喺呢度煮飯，一啲都唔會窄啊！我可以講呢度絕對可以擺到張麻雀台㗎。好啦，咁啊睇翻我哋嘅廳啦，5米開間嘅大廳，超級之正。呢個落地玻璃門，佢係用大塊嘅玻璃，佢即係平時如果你揀到呢啲積嘅話咧，佢會用4趟門，佢直接咧用大玻璃嘅一個門，咁樣咧你個景觀咧就會更加靚仔啦。嗱，你睇個陽台，個陽台嘅話，其實嘅話咧，你唔做通鋪嘅話，呢度嘅話你喺度做封鋪咧又得啦，或者唔封嘅話，旁邊你擺下啲其他嘅物品啊，呢度擺翻張茶台喺度，望住個河景啊。嘆下茶，亦都係非常之寫意㗎。咁啊，呢度樓下嘅話咧，佢就係1樓嘅一個花園啦，佢係複式嚟嘅。呢個咧就總價咧會比我哋而家睇嘅單位會計貴翻少少啦。咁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打電話俾 Sherry 諮詢下呢個單位㗎。咁佢上面嘅戶型咧係一樣嘅，大概係2層啊，多翻少少價錢。咁啊，交標嘅話咧，佢亦都係一個燈泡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睇到洋板間打咗嘅其中一間房，其實佢一啲都唔細嘅，即係佢比我哋其他睇到嘅幾個積咧，相對嚟講呢間房咧係會長翻啲啦。咁啊，其實如果呢間房我個人認為佢咁長嘅話，你擺咗1.8米床嘅話，個闊度亦都係非常之闊嘅，加上佢仲可以通向出邊嘅露台，哇，通風一流啊！
然之後我哋再睇翻個公用衛生間啦，公用衛生間嘅話亦都係非常之闊啊！今日嘅話咧，雖然陰天，但係我覺得個採光入嚟嘅話都係非常之好。平時如果係陽光好嘅時候啊，真係不得了啊！嗱，呢度咧又係其中一間次臥啦，呢度亦都係預留咗衣櫃嘅位置，我就比較中意呢間房啦。雖然佢唔係主臥，同埋佢個飄台咧係做到80公分，雖然佢唔可以打，但係呢個係全贈送啊！你平時喺度擺啲墊喺度，坐喺度玩下 iPad 啊，同人哋吹吹水，亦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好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其中2間房啦。嗱，呢間房咧佢就係一個陽台佈建嘅。呢間房嘅話咧，佢呢度到時候交付，要同大家講翻呢度交付嘅話咧，係玻璃嚟㗎，要自己封翻啊！呢個係圍欄，係圍欄要自己封玻璃嘅。但係如果你唔識搞，可以揾翻 Shirley 嘅。如果買咗呢度嘅話，嗱，呢間房咧你可以睇翻係非常之方正嘅，擺大床完全係冇問題㗎。想點樣設計都得啊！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間啦。入到嚟咧就會有一個玄關位置，咁就唔會話好似有啲某些單位咁樣啦。一開門哇就要即刻入去睇到個衞生間啦，咁樣我就覺得唔係咁理想嘅。但係呢個我非常之滿意啊！嗱，佢又亦都係預留咗個衣帽間嘅位置俾到我哋嘅業主啦。咁啊對面咧就衞生間位置啦，佢仲要係電子馬桶嘅。哇，超大啊！嗱，呢度咧佢就有一個噏落去嘅位置，可以做個非常非常大嘅置物架啦，同埋個浴室寶亦都係膠標嚟㗎。嗱，呢個咧就係我哋139平嘅主人房啦，亦都係睇翻我哋嘅河景啦，高層啲仲可以睇到山景啦，非常之靚仔啊！咁好啦，咁啊呢個單位嘅話，我哋賣緊嘅6棟啦，6棟嘅02單位單邊位，亦都係而家最靚嘅。加上咧，我哋而家咁其實咧，成個星河湖山春曉嘅小高層，咁其實就冇幾多套啦，加埋嚟都係得個20幾套啦。佢總價咧大概咧係都係150萬左右啦，首付10萬蚊咧就可以上車啦。咁樓層高啲咧就會貴翻少少嘅。咁啊，而家佢有呢個低首付政策咧，5萬首付上車啦，仲要送埋你呢個家私啦，同埋家電禮包啦，以及呢個租金補貼㗎。咁相對嚟講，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可能有好多觀眾朋友疑問係點樣俾翻我啊？點樣送俾我啊？佢係直接喺你嘅房價嗰度減俾你㗎。咁啊，所以咧呢個咧就非常之實在啦，唔會話你買咗成日都要問銷售啊，幾時先返到俾我啊？呢筆錢又點咁樣。咁啊，所以咧唔使有呢個顧慮啦。咁好啦，咁啊，今期咧我哋其實咧都已經係睇完我哋而家星河湖山春曉最熱賣有幾個戶型啦。咁你又中意邊個咧？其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直接約 Shirley 帶你嚟到實地睇樓㗎。呢度咧其實生態環境咧相當之舒服啦，有佢咁靚嘅花園景啦、草坪景啦、山景啦、河景啦，其實亦都係非常之正㗎。而且咧，如果係你年紀大咗唔識揸車嘅話，佢小區門口就有巴士可以去到珠海各區，包括係去到香港有跨境巴士返到香港嘅。咁相對嚟講，亦都係非常之方便。你想買餸嘅話，除咗我哋小區入邊有商業街可以買到基本嘅資源咧，仲可以搭2個站去到乾務牌坊嗰度買餸啦。咁然之後嘅話，或者你想行商場，亦都係可以搭6個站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個萬達廣場啦、購物啦、行街啦、睇戲都冇問題嘅，或者去市區亦都係 OK 㗎。咁啊，相對嚟講，雖然呢邊可能有好多朋友咧會有呢個爭議性啦，咁有好有唔好，咁其實講真啦，個樓盤咧都有佢嘅缺點。呢度嘅缺點就可能對於距離我哋珠海嘅市區咧係遠咗少少嘅，咁但係咧交通嚟講佢算係方便嘅。咁如果你自己揸車，相對嚟講係更加方便啦。如果唔揸車嘅朋友，落到樓下咧就有跨境巴士返到香港啦，或者係公共巴士搭到去我哋珠海各區買嘢，相對嚟講都仲係方便嘅。所以咧呢個係你自己衡量啦。加上呢度亦都係全珠海最平嘅一個屋苑啦。
入住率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啦。你唔會話啊去到一個偏遠嘅地方啊，成個鬼城咁啊冇人嘅。咁啊睇翻我哋嘅航拍啦，咁啊一期嘅話都已經係住滿晒，我哋2期嘅話慢慢咧亦都係開始準備去交付嘅。咁啊加上咧到時候人流亦都會越嚟越多，佢商業配套咧亦都係會越嚟越成熟噶啦。好啦，咁啊今期節目咧大家了解都非常之清楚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聯繫翻 Shirley 到實地睇樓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